白內國家公園、麥哲倫海峽、Fitzroy、Perito Moreno Glacier、世界最南嘅城市 Ushuaia， 橫跨阿根廷同埋智利南部嘅 Patagonia 地區係我想去好耐嘅地方。對於呢一個地方，其實我覺得我一直有一種情意結，可能因為2015年第一次去南美嘅時候已經聽講過呢度風景好靚，但係當時又好窮喎，所以呢最後就冇去到，只能將呢個地方擺喺心入面。而2024年嘅12月，我終於出發去 Patagonia， 完成呢個埋藏咗喺心底入邊好多年嘅心願。呢度係我人生入面住過最靚景嘅酒店。Hi， 今日我哋其實轉酒店，會住喺個 National Park 入邊嘅一間酒店啦，叫做 Hotel Lago Grey。走啦，拜拜酒店。喺個國家公園入邊，好多地方咧都係收唔到電話嘅，所以咧就係事先咧要下載定呢個 offline map， 咁就算入咗嚟之後咧，要揸車導航都可以 navigate 到。Ready？ 耶！呢個就係 Hotel Lago Grey。呢度就真係有一個喺啲國家公園嘅 lodge 入邊嘅 feel。呢度就係 Hotel Lago Grey 係白內國家公園入面嘅一間3星級酒店，但係佢卻擁有6星級嘅風景。每一間酒店房都有極大嘅落地玻璃，喺房入面嘅窗望出去已經可以好近距離咁樣睇到著名嘅 Lago Grey 同埋遠處嘅 Grey Glacier。呢度呢就係廁所啦，其實比想象中靚，幾好，唔錯。喺呢度除咗可以喺房間入面睇風景，亦都可以坐遊船近距離睇冰川，或者喺附近嘅山徑嗰度行山。雖然我都幸福地住過唔少靚景嘅酒店，但係我覺得呢間酒店嘅景色的確係我住過嘅酒店入面最壯觀嘅之一。可能因為佢真係好近白內嘅山脈，但係又未至於會睇唔到個山嘅全貌。拜拜，下次再見。我哋今日就要揸長途車，陸路過境去阿根廷，跟住就去 El Calafate， 去阿根廷嗰邊嘅Peña。今日嘅車程應該係大概6個鐘左右。咁但係我哋而家第一站咧，先係會去邊境小鎮嗰度，希望寄 postcard 啦，同埋將我哋剩翻嘅智利 pesos 咧換咗佢。好啦，出發啦，拜拜。去到一條好靚嘅路，我哋而家要去嗰個鎮就係呢個 Cerro Castillo。而家喺智利同阿根廷邊境咧嘅一間 cafeteria， 但係其實佢其中嘅 cafeteria 咧，亦都有好多紀念品可以買啦。基本上就係離開智利之前嘅最後一個買紀念品地方，同埋呢度有個郵筒。咁所以而家咧就喺度寫緊 postcard， 諗住寄 postcard。寄啦，希望收到啦，一次過抌晒落去。呢度有 Antarctica 南極嘅 postcard。可唔可以扮自己去咗南極？呢度就係智利同阿根廷嘅其中一個邊境。我哋啱啱喺後邊白色呢一棟 building 嗰度過完智利嘅關，即係出咗境啦。我哋揸埋架車過阿根廷㗎嘛，咁所以就要 show 架車相關嘅文件啦，同埋我哋自己 passport 啊之類咁樣。咁後邊呢一度呢，係啦，佢陣間就會開個閘俾我哋過去。咁過咗嗰邊呢，就係阿根廷，咁去到阿根廷嗰邊就再過關咯。拜拜智利，下次再見。啱啱就過咗咯。
前邊嗰度就應該係入境阿根廷嘅海關。好，我哋啱啱叫做應該係順利入境咗阿根廷啦，透過陸路喺頭先後邊呢一棟大樓。本身仲以為咧要攞啲行李落車，俾佢 check 嘅喎，因為頭先喺智利出境嘅時候咧，見到對面即係如果入境智利嗰啲人咧，其實佢係要即係攞啲行李落車 check， 但係喺阿根廷呢邊有冇人叫我哋攞行李喎？咁所以唔知啊，唔知前面有冇啦，暫時就當冇啦。Hi， 我哋順利嚟到La Esperanza 嘅油站啦，阿根廷境內嘅第一個小鎮啦。入完咗之後，我哋就會繼續揸去呢個 El Calafate。Hi， 而家喺呢一個 Perito Moreno Glacier。Perito Moreno Glacier 係 Patagonia 其中一個最出名嘅景點，佢位於 Los Glaciares National Park 入面，係呢個世界上少數依然持續生長緊嘅冰川。呢個就係 Glacier National Park 嘅入場券，可以事先上網買啦，又或者係嚟到呢一度個 counter 買到。今一次係我第二次嚟呢度，我上次嚟呢度咧係非常之唔好天，估唔到今日都係繼續陰天。雖然嗰個陰天好似冇上次咁陰，因為上次仲落雨。要參觀呢個冰川嘅方式其實有好多種，當中最容易嘅呢就係去佢嘅觀景平台，嗰度有幾條步道俾遊客可以喺唔同嘅角度欣賞冰川。咁呢一個觀景台位咧，其實佢係有好多條 trail 係可以行，唔同顏色啊，紫色啊、黃色啊等等啦。咁如果係時間有限嘅咧，就可以揀黃色啦，因為黃色其實就係最近冰川而最中心嗰一條嘅 trail。咁行黃色條 trail 咧，要大概40分鐘到1個鐘左右。而家係朝早9點左右，呢度未開始多人。仲係寧靜嘅。呢一個冰川雖然唔係世界上最大嘅，但係其實肉眼睇已經好震撼。佢長達30公里，冰牆由水面起計高達70米，而且由於冰川嘅盡頭係阿根廷湖，所以當冰川撞向湖嘅水體嘅時候呢，啲冰層就會定期咁樣崩塌。所以遊客企喺觀景台欣賞冰川嘅時候，其實係會不停地見到水花四濺，同埋聽到冰層掉落嘅聲音。我實在唔知道點樣形容呢一種震撼。而我哋今次參加呢個 Day Tour 嘅重點其實並唔係呢個 balcony， 而係 Part 2行冰川。行冰川嘅團一般分為 mini trekking 同埋 big ice， 兩者最大嘅分別呢就係逗留喺冰川上面嘅時間。mini trekking 一般會喺冰川嗰度逗留個幾鐘左右，而 big ice 咧就會喺冰川嗰度逗留3個幾鐘左右。咁所以視乎你個人嘅體力啦。而且仲有一點要注意嘅就係行 mini trekking 嗰個入口呢，就係搭船然後行幾步路就到噶啦，但係行 big ice 嗰個入口呢，就係搭完船之後仲要行成個鐘嘅山路先會去到，因為佢標榜嘅呢就係行冰川嘅更加深入嘅部分。我哋而家咧，首先就要行大概1個鐘嘅山路啦，去到個冰川嘅入口。咁所以頭先導遊就話呢1個鐘頭咧係快行嘅，即係中間唔會有太多 stops 啦。因為大家個重點今日嚟其實係行冰川喎。全部都係冰，繼續上。我哋而家嚟到條 trail 中間嘅一個 lookout point， 大家睇下，鏡頭都 capture 唔到有幾壯闊，全部都係冰。上冰爪咯！
而家係午餐嘅時間，好凍。我哋呢個三文治咧係酒店預備嘅。如果大家好似都食緊唔同嘅嘢，我估好多都係酒店預備，有啲人係我見係自己買嗰啲嘢。我而家喺阿根廷嘅 Perito Moreno Glacier 上面。去到懷疑人生，點解我要自搶？個 day tour 嘅最後一部分，終於係輕強啲，就係坐船遊覽冰川嘅北面。然後上面呢度印住呢個 Glacier P Moreno Argentina。係我至愛嘅威士忌。下一集我哋將會離開 El Calafate 自駕向北邊行去阿根廷嘅行山小鎮 El Chaltén， 而去 El Chaltén 呢個小鎮嘅重點就係行呢一座叫 Fitzroy 嘅山。呢一座山唔止係我人生入面覺得最中意嘅山，亦都係運動品牌 Patagonia 嘅 logo 嘅原型。我哋下集再見。